大家好啊！咁呢，今日又好高興啊，有機會分享一位喺 Uber 識嘅師傅啦，咁樣好好傾嘅。咁就佢又好好啦，咁肯 share 個八字俾我睇啦。咁見到個屏幕上就係佢個八字啦。咁就佢嘅天干呢，就係佢個屬辛金嘅，佢個即係日柱啦，日柱就屬於辛金嘅。咁地支就係自火啦，咁樣。做個簡單嘅分析啦。一睇佢個八字咧，就知道佢咧金同埋木比較多嘅。你睇個天干啦，兩個庚自己嘅辛金係啦。地支咧亦都有個辛金喎。地支咧就係個夫妻宮就係自火啦，左右兩邊都係財星。財星就係木啦，人同埋卯啦咁樣。咁你見到呢個好明顯一個寫出嚟嘅，就係一個金木交戰嘅一個格局咁樣。咁我就同佢交談之中咧，知道佢都有啲身體有啲狀況嘅，就話佢嗰個啲骨啊咁樣歪晒啊咁樣。咁金木交戰嘅人咧就比較，因為金克木啊嘛，咁就會容易有啲肢體上嘅受傷啊，或者啲筋骨唔係咁好咁樣咯。因為係啊，金木交戰好啦。呢個就某程度上都解釋咗啦咁樣。咁佢嗰個身體嘅狀況，加上埋佢嗰個地支咧有人身自三刑嘅，咁可能都容易俾人害啦。嗰啲人事關係比較麻煩啲咯，就冇咁順利咯咁樣。我同佢交談之中都覺得係嘅，佢都容易信人嘅，咁就即係社會複雜啦，容易俾人利用嘅。小心保護自己咯，而家都係保護自己都係一個正路嚟㗎啦。而家呢個世界都係咁樣變咗話人輕人多啲保護自己啦咁樣。最有一個有趣嘅點啦，就係我哋有驛馬星嘅。咁人身自害就係驛馬星四驛馬，咁佢地支仲有3個，咁佢又有做呢個 Uber 司機喎。咁我諗佢都幾享受㗎，即係人嘅事有冥冥中有定數嘅。咁點解佢會做乜？好地地，我知佢日頭有個 office 工嘅，咁都應該唔錯嘅，都係高學識人士嚟。但係無端走去揸 Uber，咁咪呢個咯。咁因為佢嗰個驛馬星中晒啦，佢人身自害啦，咁害母啦，咁中咗3粒驛馬星，所以佢中意喐㗎，佢中意去旅行啊，中意周圍揸車啊，周圍去嘅。希望講得啱啦咁樣。講下佢夫妻宮啦，佢夫妻宮同我都有少少相似嘅。咁佢咧就係坐正官，咁我坐七殺。咁咩叫正官同七殺咧？就係火克金㗎嘛。咁即係佢嘅妻宮就係一個管佢嘅人咯。咁但係佢嗰種叫管咧，就係善意嘅管嘅，正官啊嘛，循善道咁樣去管佢咯。咁有咩咁特別咧？咁佢留意到佢左右都有兩粒木啊，人木同埋個木啊。咁木生火啊嘛。咁木生火嘅時候咧，就生旺過嗰個妻宮咯。個妻宮亦都去管翻自己咯。所以佢呢種嘅壓力係比常人係多嘅，即係無緣無故係有啲壓力咯，係啦。即係當局者就自己知嘅。但係善意嘅，可能就好多關心佢啊，呵護備至啊咁樣。感情生活啦，其實佢自己嗰個咁男人就係妻為財啊嘛。佢就有2粒財星，唔喺妻宮度嘅，喺出邊嘅。又喺月支同埋喺個時支啦。呢個就係佢嘅歸宿處啦。佢有冇女朋友啊？佢自己知啦。但係佢感情生活都應該豐富嘅。係啦，呢啲我唔方便透露啦。佢自己都應該比較清楚。原因點解？因為佢有2粒財星收喺地支啊嘛。係啊，就係啊，係咁嘅人生就係咁噶啦。佢嗰個係啊，妻星同妻宮又唔歸位咁樣咯，冇乜嘢嘅，就係咁咯。佢咧就仲有一個特性嘅。佢第一條柱開運嘅時候咧，就係庚辰啦，庚辰係灰光。佢金已經重噶咯喎。佢睇翻佢10歲開運啦，庚辰灰光，佢已經金重噶咯喎，仲整條灰光柱俾佢。所以10歲至20歲咧，佢都係即係
係咯，佢都係細個，佢都係即係有啲辛苦啲咯咁樣。咁你睇下佢細個時候，佢已經金重啦，仲俾咗2個金俾佢咁樣。咁10歲同20歲都行緊更同薪咁好啦。咁你留意下佢咧嗱，我都知佢有小朋友嘅。咁佢你睇翻佢個圓谷係冇水㗎。咁水就當然啦，唔係講平衡㗎嘛。咁佢缺咗水咯。咁佢嗰個咁啱得咁巧咧，30歲至40歲咧就有壬水同癸水入咗嚟喎咁樣。咁某程度上係生到小朋友啦，咁樣都好嘅，咪都作為一個調和啦。咁我知佢都係有椎間盤啊同腰骨有問題嘅。咁我就建議就覺得用多啲游水咯。咁同埋水都可以用腎，即係我覺得佢係可以得到一個調和嘅作用。咁我感覺上佢都係錫小朋友嘅，因為係佢個用。如果佢錫小朋友同埋同咁小朋友關係好嘅話咧，都係佢個用腎咯咁樣。咁啊係啦，咁就係最後講多句啦。咁佢呢20年裏邊咧就有叫偏印奪食啊，特別行緊呢個運咧，咁佢就即係我盡量都唔講過未來嘅嘢嘅。咁第一件事自己唔係咁叻啦，第二件事最好再講過去發生咗啦嘛，最多咪唔準嘅。咁就唔會影響到人哋咯。咁但係呢一個10年裏邊咧，由40歲開始行到50歲咧，咁佢會有一個叫偏印奪食啦。你睇個大運嗰度咧就係食神啊嘛，癸水啊嘛。咁佢有一個天干有個偏印嘅。咁偏印奪食係代表咩咧？就中意啲即係點講啊？諗嘢比較刁鑽啲啊，中意啲靈異嘅嘢啊，即係 V 運運嗰啲術數啊、靈異啊嗰啲偏門嘅嘢咯。咁啊，即係外太空啊，即係嗰啲外星人啊，嗰啲陰謀論啊，嗰扎嘢比較對佢有興趣咯。係啊，咁就算信教都信啲比較偏啲嘅，咁就係咁樣咯。咁呢個就係佢嘅偏印嘅特性咯。咁如果我冇睇錯，佢媽媽應該都係比較即係難搞啲咯。即係佢係好似感覺上好似係雖然係生佢出嚟，但係感覺上好似後母多啲咯。咁啊會有呢啲咁嘅問題咯。係啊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咁啊係咯，講住咁多先啦，因為都係每個八字都係憑感動去睇嘅，咁啊憑感覺。咁啊希望就講得準唔準都好啦。咁我將呢堆段片啊應承咗人哋啊拍呢段片，咁啊分享翻俾佢聽啦。好啦，咁就希望如果睇到有幫助嘅話，咁啊俾個 like 啦。OK，唔該晒。